好，翻到嚟深夜下的寂靜放映室啦。咁今次我哋呢個 topic 呢，其實要同觀眾講聲，其實我哋已經係第3次錄音啦。真係唔好意思。係啊。點解我哋第3次錄音，但係你第一次聽嘅咧？係啊，因為好多邪門入翻去，我哋呢，連我哋第一次錄啦，即係第2次啦，係個電腦 file 離奇地消失。咁你錄咗第2次啦，第2次之後呢，亦都係離奇地消失，所以呢個係好邪嘅一個。所以難保呢一次都唔會離奇。係啊，如果你聽到我哋嘅節目呢，即係我哋仍然生還啦。butterfly effect 嘅喎，即係睇到呢個咧，我就即係仲未死。等我哋介紹下自己先啦。係啦，我係主持蠍子王啊。我係森林王。我係色仔。我係巫婆。好啦，咁我哋今次呢，其實《漂流教室》呢個係一個經典嘅一個漫畫嚟嘅。今日其實已經出咗呢個改編嘅呢個電視版啦。不過電視版同呢個就差太遠，同埋呢個效果強差人意啊。咁我哋就撇除嗰個唔講，我哋講個漫畫啦。咁呢，其實係一個好經典嘅漫畫。點解經典？就係其實佢就借用一個細路仔啦，一班小學生啦，無端端間學校呢，佢哋日常生活嘅學校裏面就消失咗，就時空轉移到去一個唔知幾時嘅未來，但係嗰時嘅未來已經係一個廢堆啦。我諗佢嗰陣時題材上都大膽啦，因為呢套嘢應該係90年代啦。唔係70、80年代嗰種啊。係啊。sorry啊，真係唔好意思，各位聽眾。如果大家睇過舊版嘅《漂流教室》嘅話呢，舊版呢，佢仲有一個後記㗎，就係個作者本身寫翻㗎。嗰陣時唔知佢係唔知80幾年定幾多年寫㗎。佢話假設如果呢班細路仔仲仍然喺未來世界生還嘅話呢，應該都係30幾歲至40幾歲嘅成年人阿叔㗎啦。咁究竟嗰度發生咩事呢？即係呢個咧好好啊！佢哋留俾觀眾睇一個幻想嘅空間咯。係咯，咁係咯，嗰個作者係驚慄大師楳圖一雄啦。咁佢有經典嘅作品啦，呢套應該最經典㗎啦。你譬如咗啲14歲啊，長夢係咪啊？唔係長夢嗰個係伊藤潤二。咁仲有呢個真悟啦。其實佢呢個作者嘅特色係成日都想研究人性㗎。姑勿論係小學生，即係人同人群體之間啦，或者阿媽同個女為咗靚啊，為咗爭啲咩嘢嘅一種嘢啦，同埋神魔啦，同埋機械人同人嘅關係啦，好多㗎。有機會我哋慢慢再同觀眾傾啦，係啦。翻漂流教室先啦。係啊，咁漂流教室呢，我哋經過我哋嘅分析呢，我哋覺得其實佢係隱喻緊呢個人喺一個災難裏面啦，嘅應變。再引申啲，其實係一個末世啦。係。咁末世最出名嘅經典都係聖經嘅啟示錄㗎啦。咁其實我哋唔知係巧合啊，定係唔知係有意定冇意。係啦，個作者有心想根據。咁其實咧，主持色仔咧，其實佢都發覺原來咧，同嗰個聖經嗰個係咪個啟示錄啊，好多相似之處啊。係啊，我覺得係，即係因為我咁啱睇呢套漫畫嗰陣咧，就咁啱同一個讀神學嘅人啦。嘅學生係嘛？定神父啊？係啊，唔係學生，佢應該畢咗業。我即係讀完好耐啊！我唔係好清楚，總之佢讀神學啦。咁佢即係同佢傾開呢個末日，咁啊講開啟示錄咧，跟住發覺原來有好多嘢，即係有好多相似嘅地方咯。咁例如咧，咁佢末世有啲咩，即係有啲徵兆噶嘛。咁入邊有講到，第一就話有人會失蹤啦。點解？因為佢被提啊嘛。咁被提嘅意思咧就係話活着嘅基督徒咧將要同時被送到天上同基督同在啦。咁就即係話，如果喺人世嘅話咧，咁佢哋就突然之間呢個地球嗰度消失咗啦。一批人。其實我即係大約 exactly 好清楚，我唔太知。即係總之佢有講咧，佢第一任咧就話會有呢個騎白馬嘅征服者啦。哦，咩㗎？嗰7個災難嘅徵兆，例如有蝗蟲啦，有呢個咩水變虎啦，三分人口冇咗啊之類嗰啲咁嘅嘢。係啦，就係。嗰個係一個啟示錄裏面佢講關於末日會發生啲乜嘢事，而有7樣好重要嘅事咁樣。係啊，咁佢有幾樣嘢。即係咩着住紅色嘅騎士啊？又唔係咩騎白馬嘅征服者啊，紅馬嘅騎士啊，係啦，黑馬騎士啊，灰馬騎士嗰啲，咁啊分別代表瘟疫啊、戰爭啊、饑荒啊、死亡呢啲。巫婆同埋阿森林王其實入面咧，好似都有講到關於係戰爭啊、饑荒啊、死亡同埋瘟疫嘅，因為其實入面有講到黑死病啦，有講到蝗蟲入面佢有啲咩？有嗰啲怪草啊，怪蟲
本節目係含劇透啊，所以睇咗先。咁我哋又唔講大家觀眾戰爭梗係睇，有啦，先有啦，糧食梗係有啦，糧食更加係咯。係啦呢個係最開頭最開頭嘅問題。係啦係啦，就 exactly 就好似套漫畫入邊有晒咁多樣嗰啲嘅災難咯，跟住然之後佢仲話每一個災難咧就會死一部分人啦，唔知係1/2定3/1，即係大約咁樣嘅數。咁佢同漫畫都係不謀而合。係啊，原本1年班至6年班啲學生係齊啊嘛，最尾係死剩。係佢又係每次有呢啲咁嘅災難發生，又係死咗差唔多1半人咁樣噶嘛。係，所以其實好似啦，跟住另外有啲徵兆就話好似宗教會抬頭啦，無論係基督教或者其他宗教啊，新興嘅宗教即係偽基督之類咁。係啊，咁樣即係有好多呢啲咁樣即係好似入邊漫畫亦都有提過，有個無啦啦有個宗教。嗰個其實係喺古仔入面話係嗰啲人咧。人類嘅生還者就根據個環境咧而進化成另一種模式存在嘅生物，就係類似蜘蛛單眼單眼背脊好似駱駝咁有隻眼，同埋有6隻腳之類係咪？唔係4隻腳，但係爬嘅變咗爬，即係你知蜘蛛人咁樣嘅生物存在啦。咁無端端某啲人受到感應，而以佢哋個形象嚟作為一個神嚟拜啦，同埋加埋某啲人咧都嗰啲叫基因突變啊，就變咗嗰種喺未來生存嘅進化人咁樣。嗰啲係人嚟嘅咩？係人類進化而成嘅。呢點有一啲似之前我哋睇過一出 Pandorium 有出戲嘅，哦我睇過一出，又係講係即係差少少啦喺度講，又係喺太空船入面，即係漂流咗喺太空嗰度。咁船入面嗰啲人就因為太長時間即係處於一種孤立嘅狀態，咁其實佢哋嘅外表啊同埋呢個生存嘅形態就已經係演變成一種類似半人半獸嘅怪物咁樣啦。咁其實都係同呢個好似，就係因為呢個環境而令到嗰啲人其實嗰個人性啊，甚至係外貌都改變咗做一啲。其實係因為突然之間諗到一啲嘢。其實係 make sense 㗎，因為咧有時如果假設啦進化同係啱嘅話咧，所有生物都有進化，但係個時間好長㗎嘛。咁有啲 exceptional case 就係話有突變啦。咁例如咩係突變咧？例如唔知非洲有啲部族咧，嗰啲人啲腳特別長㗎。即係所以如果大家女仔想長腿嘅去非洲嗰度，咁點解咧？因為佢天生嗰個佢係唔知長期個地係好濕定好低窪㗎。唔係啊，個地係好濕定低窪㗎。咁你為咗要隔水行嘅話咧，嗰族人冇端隻腳長一截㗎咯。因為佢啲泥地啊、濕地。根據進化論咧，唔係話你去嗰個地方適應個環境，然後你條頸會長、腳會長㗎嘛。進化論嘅即係達爾文嗰個咧，就係汰弱留強㗎嘛。即係長你即係同你個有少少相悖㗎。即係譬如達爾文，即係譬如長頸鹿點解可以留到最後咧？因為唔係因為佢哋想食高啲嘅，所以條頸生長啊，而係因為啲短頸嗰啲鹿咧，因為食唔到嘢而死啊！你有冇聽過呢個？哦，同埋呢個啱嘅，但另一樣就係譬如話有啲哺乳類動物咧，你睇翻唔記得係海豚，唔係海豚，總之喺海入面嘅哺乳類動物，我唔記得邊一隻啦。你睇翻佢個鰭嘅話，其實佢係爪嚟㗎，即係佢原本係陸地行㗎，有人骨，但係因為佢落去海咧，或者我唔知係邊一樣先啦。咁佢基於長期嘅進化咧，佢係明明係爬蟲類爬嗰隻有骨嘅爪咧，就變成鰭。所以我長期進化，即係好似猿人進化到人類呢一個嘅意思，你明唔明？或者某啲地方嘅原即如果即係我呢個係我幻想出嚟啫，即係或者某個地區因為佢有特別嘅氣候。特別嘅嘢，咁佢喺嗰一個地方特別就為咗個 special 咧，就有個形態就 for 嗰個氣候而生存咯。咁好似其實每個國家唔同嗰啲，即係非洲啊、亞洲啊啲人唔同都。但係尼泊爾人咧，佢點解啲肺氣量特別好啊？係因為喺嗰個佢哋長期喺高地啊，空氣稀薄啊，所以佢哋個肺係習慣咗咧，係只要吸少好少嘅氧氣咧，其實就已經可以。做到，譬如話日常嘅呼吸啊，但係如果英軍咧同啲尼泊爾兵去嗰度嘅話，英軍係承受唔到嗰個薄嘅空氣，咁類似啲咩嘢咯？即係因應唔同嘅環境而生存啦。